大家好，我係2006年嘅畢業生，我叫李永峰 Michael Lee 啦。咁我哋嘅母公司即係 Leo Company Limited，佢哋喺全世界就開緊一啲高級嘅壽司同埋鐵板燒嘅一啲鋪頭啦。咁其實我哋已經開咗4間㗎啦，喺東京嘅銀座啦、香港、夏威夷同巴黎啦。我就其實喺呢一個公司就唔係做咗好耐啦，做咗2年半啦。咁得到老闆嘅賞識咧，就利用我識講日文啦，亦都識講英文嘅呢一個方面啦，咁就協助佢哋咧，就喺世界各地就傾一啲一啲鋪頭啦，或者係幫佢哋 sell 一個 back office 啦。係啦，其實就一個好現實嘅原因啦，令到我揀日本研究啦，就係因為當年我讀預科嘅時候，我嘅數學嘅成績唔係太好啦，咁所以就一向都讀文科啦。咁當年我就問下我啲朋友，咁如果我要讀到大學之餘又可以讀到語言嘅話，咁係邊一個咧？之後就發覺原來有日本研究學系呢一樣嘢啦，咁所以我就揀咗日本研究去讀。即係日本研究裏邊嘅有好多 course 啦，譬如話你嘅anthropology 啦，喺即係人文嗰個方面，同埋佢哋原來佢哋啲人係咁樣諗法嘅，同埋譬如話嗰個 EA system 嗰個當年所講嘅，即係其實因為我而家嗰個公司係一個owner company 嘅，即係話一個老闆就話晒事嘅。咁我而家經歷緊嘅嘢，同當年我去學呢一個李耀雄教授幫我去教呢一樣嘢俾我識嘅時候咧，係好類似嘅。咁所以我可以拿捏得到就係我點樣去同呢一個管住16000人嘅一個老闆去溝通。咁呢個係好實用嘅。咁另外就係翻譯啦。咁我當年就上過一個方敏老師所教嘅翻譯嘅課堂啦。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英文嘅一啲 documents 係嘛，甚至係 contracts。係發生嘅。咁當我要去解釋或者我要翻譯呢一啲咁重要嘅文件俾我哋嘅 headquarters 嘅人士去參考嘅時候咧，咁當年方敏老師教我嘅，我而家就其實係實際應用緊嘅。咁當年其實我係唔清楚呢間公司咧係有呢個飲食業嘅部門添嘅。我入嚟呢個集團咧係作為一個翻譯員嚟嘅。咁如此這般，因為得到即係老闆嘅賞識啦，咁所以就即係委派咗我去 set up 而家大家眼前見到嘅呢一間餐廳嘅所有嘅嘢，咁包括我哋由呢個公司秘書做起啦，點樣 set up 間公司啦，我要熟讀呢個勞工法例啦，我要知道我哋點樣去做一個會計嘅 audit 啦，或者係我要點樣去供 MPF 啦，諸如此類，所有嘅嘢全部都係我一手去包辦啦，當年。咁包括請人在內啦，咁所以呢份工作係真係好大嘅挑戰嚟嘅，咁亦都真係多得日本研究學系啦，因為如果冇日本研究學系嘅話咧，基本上我唔可以解釋得到我喺香港需要有啲咩程序先至可以 set up 到間公司嘅，即係包括而家呢一個餐廳，我哋要去攞酒牌，要攞食肆牌。我哋要去做一啲設計圖嘅時候，咁所有嘅嘢全部都係需要由廣東話用翻日文去轉達翻俾我哋日本總部嘅同事聽嘅。咁其實當日咧，我就喺一個平房嘅2樓嗰度咧做緊嘢㗎。咁因為始終我都住咗喺日本都 total 前後都5年嘅時間啦，咁其實我都知道嗰個地震係好大件事，因為斷咗電。咁呢個經歷其實首先有2樣嘢要提咧。第一樣嘢就係有一個同事咧，咁佢好好人，其實即係佢係即係救咗我啦叫做嚇。咁即係途中佢帶咗我去一個便利店嗰度買嘢啦嚇。咁我見到其實其他日本人好克制嘅。係譬如話如果以我哋嘅思維嚟講，可能我見到咩我都鬧啦，係咪？咁佢哋唔係，佢哋真係克制，係真係買一餐嘅嘢嘅食就走㗎啦。咁即
即係呢個令到我真係感受得到即係日本呢個民族其實佢哋係講緊嗰個集體負責就係 collectivism 呢一樣嘢係好強嘅呢種意識，包括即係我而家做緊呢份工都係嘅。我哋所有一個團隊，我哋要 make up 一個 decision 嘅時候，同埋所有嘅嘢我哋全部人都要知嘅，唔係話個老闆話晒事嘅。亦都我哋諗嘅時候，譬如我放唔放假，咁我都要諗下我會唔會搞到我啲朋友咧？呢一種咁樣嘅思維方式，基本上每一個人都係一樣嘅，滲透得好緊要。咁另外就係呢一個就係我意想唔到嘅情況啦。咁但係即係喺我包括我見呢一份工嘅時候啦，其實當你有一個連日本人都經歷唔到嘅經歷嘅時候咧，即係我照事實咁講啦，因為我經歷咗呢樣嘢，所以我翻咗嚟香港。啲日本人對你嗰個印象係好唔同嘅，即係當我講到呢一樣嘢嘅時候，10個日本人有10個咧，佢哋都會覺得哇呢個人好犀利，即係加上我去即係我去 present 俾佢聽，即係你要有咁嘅日語嘅能力，你先可以 present 到嗰個 concept 俾佢哋聽。咁即係呢個係唔知叫做好定唔好啦。咁但係對於我而家嘅 career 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啦，可以咁講。當然啦，如果你真係識少少日文嘅話咧，當然你會有一個 advantage 啦。咁其實就我當年就係完全唔係好識日文嘅狀態去入咗呢一個學科嘅。咁如果你問我有啲咩要準備咧，其實準備個心態就 O K 嘅，因為如果你真係唔識日文嘅話咧，你要預咗係有一啲人係識日文嘅。咁變咗，當你去上一啲必修科日文嘅必修科嘅時候咧，咁可能你追得比較辛苦。咁最緊要係你個心態，保持住話我好想學一個語言，我好想同到日本人溝通，保持住呢一種心態，就 O K。各位即係將要入學嘅同學，咁如果你哋要去考慮緊入唔入日本研究學系呢一樣嘢咧，首先你要清楚你自己，首先你中唔中意日本先，另外就係首先你中唔中意讀語言咧？因為其實日文講話難唔難，話易就唔易嘅，咁所以最緊要就係你中意日本，你希望可以同日本人好流利咁樣去溝通。甚至乎係你希望唔用字幕可以睇到日劇嘅，咁最緊要就係你要可唔可以一路保持得到呢一種渴望咧？咁如果你覺得你好有信心去保持到呢一種渴望嘅話咧，我好推薦你去入日本研究學系。日本研究學系咧係一個好得意嘅一個學系嚟嘅，因為每一個入學嘅同學咧，基本上佢哋有一個好 distinct 嘅一個興趣嘅。有啲人會中意 Johnny's 嘅偶像，有啲人咧就中意睇棒球，有啲人可能就中意鐵路。咁呢一個係一個都幾得意嘅一樣嘢嘅，因為當大家要坐埋或者做同學或者做朋友嘅時候，你會接收得到好多唔同其他嘅資訊，即係除咗可能如果我中意讀語言嘅時候，可能我無論如何我都會走咗去睇一啲語言學嘅書嘅。咁但可能其他同學當你同佢交流嘅時候，佢話俾你聽，咦唔係喎，今日邊個阿拉士出咗隻新碟喎咁可能你會聽下阿拉士係邊個人咧？咁個個一樣樣嘅咧？咁但係發覺你讀咗1年之後咧，你就會分到嗰5個人係邊個嚟。咁呢一種即係大家互相去補足嗰樣嘢，其實我覺得都好得意嘅喺日本人，亦都好獨特嘅。咁另外就係當你去一個交換留學 exchange 嗰一年咧，其實即係大家同學夾得嚟嘅時候咧，咁呢班同學即係可能你會約佢一齊去旅行啊，或者係你會打電話俾佢，喂，我冇乜錢嘅，就可唔可以嚟你嗰度屈蛇啊？咁樣呢啲嘅嘢其實即係大家呢啲係真係好好嘅，即係建立大家友誼嘅嗰
嘢係我相信其他學系係揾唔到嘅呢樣嘢，即係你唔會揾到有一個學系係成級人一齊去一個外國同一個國家去留學嘅。咁所以基本上你去到日本嘅時候，譬如話你去到福岡啊，你或者我去名古屋或者我去大阪、東京旅行嘅時候咧，你會感受得到咩叫做四海之外皆兄弟咯。咁所以即係如果你真係想去期望去 make 一啲 friends 係真係可以做到你一世朋友，或者係即係經歷呢啲都幾得意嘅嘢嘅話，其實都即係日本語學係一個適合你嘅地方啦。